好，今日帶大家去紅島茶餐廳，試下佢嘅午餐究竟係味道係點樣先。入去啦，我哋餐廳就好大嘅，佢總共有2層，咁我就上咗2樓啦。2樓其實都好寬敞，都幾多位嘅。餐牌度就 A 至 F 餐，我自己就叫咗個豉油皇3絲炒麵，就65蚊嘅。我另外2個朋友分別嗌咗個洋葱英式鴛鴦扒68蚊，呢個叫咗焗金寶粟米龍脷柳都係68蚊㗎。我就揀咗個青紅蘿蔔湯嚟飲。哇，個湯熱辣辣，不過我就覺得鹹咗啲啦，我就對佢評價一般啦。個3絲炒麵呢，又唔係咁油膩喎，就我覺得都幾好食，差唔多食晒成碟。3個餐總共204蚊，大家不妨試下佢嘅炒麵啦。佢除咗中湯，仲有紅湯㗎。個鴛鴦扒都唔錯，可以下次試下。個焗魚都焗咗成20分鐘先出爐喎。如果大家鍾意我今次嘅介紹，可以畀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啊。嚟緊我會為大家介紹更加多不同嘅美食。拜拜。